好，早晨啊，咁多位，早晨，因為我哋404 family 啊，有 Wesley 啦、Charles 啊、Pammy 同阿詩嘅。喂，今日想講一個 topic 咧，就係其實近排好重要嘅，係啊，我估可能出街嘅時候嗰件事可能過一啲時間啦咁樣，咁但係咧就係咧前排咧就聽到新聞講咧，就話香港有部分地區咧就種種原因啦，就停呢個食水嘅。咁啊我係諗爆水管啊，係爆水管啊。咁啊我係諗起如果停食水嘅時候，大家應該有啲咩即係做法或者應變，又或者應該做啲乜咧咁嘅樣，所以咧就開咗呢集 topic 講下，喂停水點算啊？嗱，其實咧應該咁樣講啦，香港咧嘅供水咧其實咧就好穩定嘅，係啊，好穩定嘅。即係如果係突發性，即係冇食水嘅話咧，咁其實咧我諗2-3年甚至4年都未必有一次嘅。咁呢樣係真嘅。咁但係好講地區嘅喎，好講地區有啲地區咧嘅食水喉成日爆嘅，咁咧就即係佢哋經歷嘅機會就好高嘅。咁但係大致上咧，即係香港好多地區咧嘅食水咧都係好穩定嘅。咁而其實咧，即係水務署呢度個服務承諾啦，咁樣咁其實都做到嘅，每次佢都達標嘅啦。咁但係問題燒到自己身上，梗係特別覺得痛噶啦。咁所以有陣時我哋講緊會冇食水，咁啊原因可能得幾個嘅。第一，可能係你大廈洗水缸啦，係啊，咁啊預先已經預告咗啊，呢段期間冇食水啦。咁呢啲就不在此限啦，因為都已經有通知咗你啦。OK， 你唔睇通告，你唔去安排，咁或者係你自己唔知，咁就呢樣就閣下自理啦，係咪？人哋通知咗你啦，你冇預備。咁另外一種咧就可能直情係因為你隔離要裝修 ，OK， 或者係你要裝修更換食水管，咁啊當然要停水啦咁樣。咁呢樣亦都不外此限。呢啲預知性。我哋今日就係講，如果萬一 OK 突發性嘅，即係好似樓下咁樣。即係地底水管爆裂，引致一個廣泛地區 ，OK， 講緊你嗰個屋苑，甚至你嗰幾個區嘅樓宇嗰個村都冇食水，OK， 咁啊，大家點算咧？有冇諗過呢個情況？如果出現，大家可以點咧？喂，其實我有諗過咧，如果真係冇食水咧，其實咧就要跨區去其他區咧住下啲酒店嘅。我呢個正常咯，唔係笑。即係因為咧嗱如果佢係其實咧，如果你係啲非旺季咧，我諗香港嗰啲即係可能講3星嗰啲酒店咧，其實都唔係好貴嘅。咁如果你假設佢真係好突發，你又冇涼沖啊，又飲水又冇啊咁樣。咁我又覺得去跨區第二區去酒店住翻1-2晚咁，好似都係，我覺得你呢個係合理，因為尤其是有小朋友咧，呢個其實係用洗手噶嘛，用金錢解決咗整個問題噶啦，已經係。即係你預期係咁買啲樽裝水，咁你樽裝水又唔可以攞去沖涼喎，咁不如去間酒店嗰度住啦。咁大家解決晒噶咯，解決咁大家可以唔係諗 book 酒店呢樣嘢噶嘛？咁呢個其實係逼方係咯，一樣嘅。但係其實點解咧？因為咧，其實咧，大家要知道咧，我哋香港咧嘅地底嘅喉管咧，其實已經鋪設咗好耐啦，過百年噶啦。咁但係你要知道，我哋好多嘅新發展區嘛，係咪？咁新發展區佢哋都有鋪啲新嘅喉管啦，係咪？咁理論上咧，其實你應該係會比較好啲嘅。咁但係發覺而家好多時爆得最犀利嘅元朗啊，或者係上水啊呢一類咧，其實都係比較新發展嘅區嚟嘅。咁但係都爆得好勁。因為咧，我細佬住青衣噶，佢屋企附近有一條街喉都係成日爆，所以佢都算係比較新發展啦，佢都成日係冇食水嘅。佢哋有趣嘅，佢爆得嚟可能就唔係成個屋苑冇嘅，可能係某幾座冇。咁佢哋就即時會揾水車，即係佢哋係啦，正常啦。屋苑就揾唔知總之唔知邊啲地方揾咗水車，俾佢哋有暫時嘅水去處理。落20幾層樓，然後再搭20幾層樓 lift 上去攞。咁佢哋附近就有 lift 搭咪好咯。係啊，佢附近就有體育館，咁可能就去體育館。體育館唔停咩？竟然係唔係佢個蘇康個附近都有啲遠㗎。即係都有啲遠嘅，係啦，即係唔係話嗰啲喺樓下嗰啲嘅，係啊，咁但係都即係呢個係就係講嘅呢個就係 Wesley 頭先講以外嘅另外一啲方法，就係唔搬出去酒店，可會嘅其中一個選擇咯。我之前試過去gym room 嗰度沖涼咯，即係我咧嗰陣時屋苑有試過
停咗食水啦，都長時間嘅，即係幾個禮拜咁樣啦。解決沖涼嘅問題先咯。係啊，唔知係更換後果，我都唔記得咗佢個原因係啲乜嘢。真係要咁耐㗎？但係佢即係佢係 announce 咗俾你哋知，冇咁耐，佢係咁耐嘅，但係佢嘅 announcement 係咪有中間會有啲開放時間？冇啊，keep住都係咁㗎，冇開放。同埋咧，佢係算突發嘅，即係佢係今日通知，聽日停咁樣咯。即係你係唔切喎。你係如果你嗰日咁啱冇翻屋企咧，你再翻，即係你可能翻通宵嗰啲咧，你翻到嚟咧，你冇涼沖㗎啦，係佢停咗㗎啦，咁應該係緊急維修啦。係緊急，咁所以嗰陣時好就係附近都有啲 gym 房，即係24/7嗰啲咧咁。咪入去沖咯，即係你自己去沖。點解佢嗰個有水嘅？其實我諗咁，但係咁但係小朋友未必嘛。係啊，小朋友就未，所以就要小朋友就真係住酒店或者去親戚屋企住。其實我諗下，我哋使唔使留意下咧？即係我哋屋企附近啦，或者個區或者點啊？即係有冇啲地方其實可以沖到涼？係啊，好重要啊！即係去游泳池嗰度沖涼咁樣。城市生存之道守則寫埋。即係邊度有得沖涼？游泳池有沐浴間噶嘛？嗰個沖涼咯，即係需要俾錢噶嘛？泳池沐浴間。咁都係俾係有啲請個去啫，俾gym center 會費。以前我唔記得睇 YouTube 定係睇啲專題報道，我好似有特登去研究下咧，即係香港其實而家仲剩翻幾多嘅公共浴場咁樣樣嘅。好嘅咯。好似有嘅，但係好似好少咁樣咯。如果冇記錯，咁啊，但係呢啲嘢咧，就可能咧，大家咧平時咧就好少去留意嘅。即係屋企附近咧，其實有邊度咧可以沖涼？而家好多運動場本身已經可以沖涼啦。其實你仲唔使去公共啦。佢只不過佢有時間限制啫嘛。係。即係其實嗰個場館開，你可以去沖涼咯。裏面啲職員都唔會話特別即係阻止你㗎。你唔會話佢當然係寫住。使用場館嘅人先可以租用場館嘅人用，咁但係其實你真係走入去咁樣，佢都唔會。同埋尤其是即係譬如我講緊頭先個 case 咁，好似我細佬嗰邊個 case 咁真係附近有突發情況嘅，佢哋都唔會話太過去干預你哋㗎啦。係啦，即係太過干預你哋㗎啦。真係有公共浴室㗎喎，我就見到之前有報道係講，即係原來香港有啲公共浴場嘅。係啊，九龍區就已經有10個啦。有衛生程度好令人擔心喎。因為佢有啲係連埋公廁嘅，即係公廁同浴室。咁我估喺直環轄下嘅話，應該都會有人清潔㗎。平時使用但係佢係會鎖住咗。你咁樣一講，我知係啲咩啦。大家如果有留意咧，有時真係公廁咧，隔離係會有一個鎖上咗嘅。唔係鎖上，有鎖上㗎，有鎖上咩？係啊，咁點公共啊？唔知啊，我即係去個公共，但係鎖上咗。佢鎖上係因為個水龍頭壞咗，所以先鎖住啫。佢總之係有另外一個間隔咁樣㗎。你咁樣突然間我又有閃起一個畫面。大家都明白呢一類浴室邊一類人係會使用得比較多啦，係啲無家者浴使用嘅使用率比較高啦。我想講喺香港某一個公共浴池啊，係獲得內地客大讚㗎。夠清潔，你真係 share 咗，有兩唔知講乜。因為就而家諗起個清潔問題，跟住大家就話咁又即係我哋都會知，可能有一啲露宿者可能會使用之外咧，無家者會使用之外咧，有一啲其他嘅人士都會使用呢一個設施。又唔可以咁樣去睇件事嘅。如果譬如話你係一個背包客去外國旅行。你都係會揾呢一類嘅地方解決沖涼問題，即係又唔可以咁樣，即係咁樣去睇低一啲人，即係冇嘅，冇頭先。即係你要知道，我哋係冇啲冒犯嘅，冇冒犯，即係我哋覺得有趣嘅，係啊。即係啲公共浴室，如果譬如話我哋本身係住喺香港嘅話，其實我哋千萬都唔願意會用到嘅。係嘅，啱嘅。你會寧願去。最基本就係可能你附近嘅公共嘅體育場館啦，你咪就翻時間咯，係咪先？佢通常都開到夜晚8、9點噶嘛，最尾嗰場打到10點噶嘛。咁你10點前沖完翻屋企咯，係咪？咁你小朋友，你可能咁你香港應該有親友可以幫手，或者個浴室沖個涼啫，係咪？咁就亦都可以解決到啦咁樣。咁但係問題，我哋依家講緊。食水 OK，佢斷1日2日冇問題啦。我哋而家係講緊，如果萬一真係一段時間，好似 Pammy 你所講，2個禮拜喎，咁點搞？我諗我真係唔會留喺屋企啊，因為你洗唔到手啊。
我有2隻貓啊嘛，我唔可以走啊。有寵物呢個第一個問題啦，就係當有寵物嘅時候點算？唔係咁，但係貓冇嘢，咁貓砂都係沖落廁所啫。咁佢飲嘅時候買樽水翻嚟煲熱佢。但係咧而家係食水啫嘛。係因為食水沖廁。唔係食水鹹水沖廁啊嘛，佢鏟落廁所唔關事。係啊，唔關事。即係冇食水，我先話貓嘅照顧相對簡單，因為你知有糧有水，跟住幫佢鏟貓砂就 O K。住酒店咯，咪翻去放低嘢，餵咗餵咪就得。唔係佢冇住酒店。我冇住啊，就因為有貓喺度做。想問下咧，因為咧嗱，你去洗手間你都要洗手㗎。我都係買樽裝水，勁奢侈咁樣。淨係洗手冇問題嘅，我真係勁奢侈喺度咁樣咯。跟住，但係你沖涼洗頭就要去嗰啲係出去沖涼洗頭翻嚟。咁你嗰2個禮拜應該都買咗個樽水喎。係啊，直情留翻個樽去揾個地方入水咪得，去洗手啫喎。咦，你唔使買啊 ？Sorry， 我嗰時冇咁樣諗到，因為你寫住噶嘛，即係等於你嗰個水係洗手啫嘛，你喺揾一個水喉執咪得咯。但係不過咁講嘅，你嗰陣時係你淨係你做大廈啫。即係你個區附近都我哋個屋苑咯，即係其他係冇事嘅，其他屋苑係供應正常嘅，都仲可以攞個水桶去其他屋苑可能攞水去洗手又好，點都沖下嘢都可以嘅，都可以嘅。咁依家就有啲自助洗衣啦，係啊，而家就係更加唔使擔心解決啦。其實香港算方便咧，係你真係解決沖涼啊，同埋飲就 OK，即係你洗衫嗰啲，你落去樓下某個地方就已經有。但係呢有個實際操作嘅問題喎，就係如果你夏天係出現呢件事嘅話，你行得到去沖涼嘅地方，係啊，翻到去其實已經有出晒汗㗎啦。都係啊，呢個係實際操作。只不過你叫做懶係諗過下自己咁樣。喂，咁為叫做清潔過下。係啊，清潔為做自己咁樣嘅就。其實如果我哋譬如話我哋講緊即係如果係食水咧，其實最主要就係第一你可能冇得煮食啦，你唔會喺屋企煮食，你可能洗碗啦，你唔會啦，即係可以盡量減少用水。面側面呢件事，你就會開始諗下，原來我哋平時其實都幾浪費食水喎，有陣時都。你覺唔覺有陣時我哋譬如話有啲人係習慣咧刷牙咧，你刷緊嗰陣呢啲水又繼續長流喎。大把人啦，大把人係咁喎，係啊。即係我譬如洗手啦，我係習慣咧，我開水啦，整濕咗手之後，我係閂水喉作梘液。我捽梘液嘅時候，其實個水龍頭係閂嘅喎。係啊係啊。因為水龍頭咪除咗擰掣之外，你可以撥開撥關式㗎嘛。咁我咪到時先至揾個前臂去撥咯，然後跟住先至洗手咯。咁樣就有啲人係習慣開住水嚟，即係搽番梘啦。即係開住水嚟洗面啦，你抹面嗰下啦，其實你抹面嗰下啲水流咗成一個小水盆噶啦，其實都已經用咗，直接沖落去個水位喎。即係其實我哋香港人浪費食水，其實都幾嚴重啊！當你冇水嗰刻咧，你就會發覺慳住洗咯。你頭先用樽裝水洗手，你就會唔會好似之前咁樣倒住水嚟捽番梘啊？唔會啊嘛。慳住咯，即係其實可能你經過冇水，你就會知道平時原來自己用水係咁浪費咯。你就會發現咧，其實原來自己都真係用幾多水，即係喺呢個情況下又用水啦，嗰個情況下又用水啦。喂，之前咧我去好似參加一啲 tour，即係本地遊啦，好似係水務署搞㗎，即係佢去嗰啲嗰啲水庫嗰度咧，即係參觀啊嘛，類似咁啦。佢都有講到咧，其實香港人咧用水係特別多嘅，即係對比其他地方咧係特別高嘅。即係我諗可能香港人比較幸福啦，啲水又比較又乾淨啦，又因為供應得充足，所以又穩定啦咁樣。咁其實我前排咧去日本旅行嘅時候咧，我發現咧佢哋個有部分廁所啦，唔係全部廁所，都有個幾得意嘅設計嘅洗手盆咧。佢洗手盆咧係喺一個馬桶嘅後邊啊，因為洗完啲手咧，其實洗完手咧，佢又攞去沖埋廁嘅。其實我又覺得都幾環保，好強，即係幾環保喎。其實因為沖廁所你嘅要求冇咁嚴格。佢哋係連住屋都會係咁樣嘅設計㗎。但係香港做唔到一樣嘢，就係香港最中意掉啲廁紙塞住佢嘛，係好乞人憎㗎。你越唔俾掉啲嘢落去，你會見到人好似唔知係特登定惡作嘅，特登就塞佢㗎。你唔發覺嘅咩？越寫住你唔好掉紙落去塞住個坑渠啊！嗰個位係特別多淤塞嘅咩？啲人係好我唔好講變態啦，即係好唔知點啦，立壞心腸，我覺得係。你越塞啊，你話越唔得，我係要塞落去。反叛心態，即係你唔明喎。
即係其實有啲人係咁嘅心態，喺日本係可以做到啊，但係如果你香港，我諗到最後就係嗰個因為上面塞咗，下面冇水沖咯。係啦，我會覺得係咁。或者係水浸咗啦，因為大家都知香港人嗰啲咁嘢有少少變態嘅心態喺度噶嘛。係啊，一惡作劇。咁如果即係停水嘅時候咧，我諗咧，大家都如果假設真係搬離唔開嗰間屋咧，都係即係應該都買啲樽裝水嚟飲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即係如果買樽裝水，你嗰陣時係買邊類型樽裝水？就純粹係睇平嘅啫，係嘛？最大支最平嗰啲咯，即係人哋嗰啲去係啊，因為人哋平時 BBQ 咧，係會好興買一大支大家 share 嘅，買嗰啲。你唔係諗住買1.幾，然後托10支啊嘛，成箱托上去。嗱，了解下啫。唔係咁咁Wesley 都講得啱嘅，就係你當刻中你去到supermarket 有咩最經濟實惠嘅，我就係啊，你冇得揀啊，都有俾人掃晒選擇，都有俾人掃晒啊。係都有俾人嗰時你個屋苑頭先你話冇俾水車嚟嘅，冇。唔係，我應該咁講，我唔可以話佢冇，可能係我冇留意。但係唔係嘅，佢哋有時限嘅。係啦，水車係有時限。但可能喺我可以即係我放工翻嚟嘅時間嗰段時間入面咧，我係冇見到有人拎住個桶落去。你有俾管理費噶嘛？係嘛？我有俾管理費嘅。邊個投訴咧？水車都冇。我自己解決咗之後，我就冇理佢，我就由佢咯。因為咧，我以前咧，我個屋苑咧試過好短時間，即係可能一個下晝或者大半日咁樣啦，佢都會揾一啲水車咧，即係佢，因為我哋屋苑都幾大啊，佢都會直情塞幾個 pond 㗎，塞幾個 pond 俾你裝水，即係你洗手又好，即係做啲咩都好啦，都會有嘅。咁啊，而我個屋苑咧都點講啊？都好多人覺得咧，佢個管理處係比較差啲嘅。都有做到呢啲咁嘅基本嘅，所以如果你話我哋翻工時間做，因為你嗰個時間比較長咧，其實佢冇理由安排唔到。你會超過一個禮拜喎。我冇留意佢咯。根據嗰時聽我細佬講就係，通常嗰啲水車有時間嘅，即係可能正常嘅，真係未必係你個水車都冇水㗎嘛。喺屋苑嘅時候嗰個時間，個水車都要 refill 㗎。但係佢一啲點都有 notice，即係有 announce 到俾你哋知嘅。可能已經冇再理佢，已經俾嗰個冇食水嘅衝擊咗，我解決咗。唔係，同埋我都係佢哋就咁落去啫，咁我就留翻嗰啲俾小朋友用咯。唔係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可能即係大家都係覺得呢個係我哋嘅切身問題啊。但係同時咧，更加受影響嘅係喺長者啊，或者行動不便嘅人啊，係嘛？嗰啲就麻煩，即係嗰啲就會更加係麻煩咧。或者佢哋未必可以去到咩247啊，係啊，又或者未必唔好講牌子啦，即係可能去啲 gym room 啦，又或者可能去啲運動場啊，咁佢哋未必可以post。同埋就算有水車咧，有陣時佢哋未必夠力咧抬嗰啲水翻屋。所以喺以前咧喺以前嘅年代咧咁咧就一有啲咁嘅問題咧，嗰啲議員啊、啲議員助理咧就出現啦。係啊，因為佢哋其實都知道晒嗰啲邊啲人係長者啊，邊啲係單身啊，需要照顧啊，係佢哋已經係會主動接觸佢哋噶啦。唔係，即係我覺得無論點咧，如果大家即係認識一啲長者咧，即係可能就如果真係有知道佢嗰區發生啲咁嘅情況，可能就關心下佢咯。我諗呢個第一啦，第二就係睇下都係個睦鄰關係咯。即係我自己都想象緊，如果我自己個條村或者我自己個座冇水嘅話，可能我第一個反應都係會睇下附近嘅鄰居，因為我嗰度都住咗好多年嘅，咁都冇乜點搬嘅，啲鄰居都相對叫做有打招呼嘅，咁大家年紀都唔輕㗎啦，啲鄰居，咁我諗都會睇下佢哋有冇需要，係啊，互相照應，係啊，即係嗱，阿 Wesley 講嗰一隻咧就係遠親，即係譬如你知道你嘅親戚住嗰度有咩事，你就係啦去聯絡佢。咁我講緊嗰個就係近鄰咯，即係都出一分力啦，起碼問下佢有冇。緊要過好吉，係因為其實你講有啲嘢係講唔切噶嘛，真係嗰一刻就幫幫，即係冇水或者有啲咩嘢嘅時候，睇下使唔使幫手。係，大家都可以留意，即係關心一下身邊。不過其實咧，我仲想講多一樣嘢咧，就係因為我住嗰個單位咧，就經常發生嘅，就係咧停廁所水嘅。因為咧，其實咁嘅，因為咧，呢個就另外一件話題咯。因為咧，其實咧，我咧就係住一個低層嘅單位嚟嘅。咁咧低層嗰啲單位咧，
即係略略上網睇過啦，就話其實咧嗰個廁所咧，我唔知係咪因為低層關係，淡水定鹹水？鹹水。咁啊就好似會容易啲，經常壞。咁我咧我嗰座大廈咧，佢嘅低層嘅單位咧，好似即係2至5樓，佢咧咁可能真係有2-3個月就停一次廁所水。咁都幾密，應該係好水泵。係啊，跟住每次就停翻2-3日，而且每次咧都係幾突發嘅。跟住我一翻，即係每次咧其實咧我係好留意啲大廈通告嘅。咁咧跟住咧，佢直情有 WhatsApp group 咧推啲大廈通告出嚟嘅。咁咧係啊，我覺得幾好嘅。咁但係咧每次咧佢呢個停廁所水咧，係啊，即係都係發生咗咧，佢先至推個通告出嚟，即係突發嘅。每次都係唔好嘅，即係只係通知你，我有個邊度好消息啫？係咪？中秋晚會嗰啲可能就唔會咁樣拜你啊！你幾來攞月餅。跟住咧就其實咧嗱，當然啦，你話停廁所水咧就當然好過停食水嘅，因為咧我可以用食水去沖廁啊嘛。咁咧但係咧即係點講咧？你要沖得好嘅話咧，其實咧都要好大兜水啊，跟住倒落去啦。係跟住我太太同我個仔咧又冇乜力咁樣，咁所以次次咧都係等我翻到嚟咧，跟住我先至一次過清潔個廁所咁樣咯。咦？但係唔可以直接攞花灑唔夠力㗎，其實唔係啊，擠落去水箱度啊，儲滿水之後撳翻個掣咯。即係放個花灑呢個係一個選擇。首先你要拆，即係點講拆？你首先個花灑要夠長啦，跟住你要拆咗個馬桶啦，跟住其實咧拆馬桶咧對我嚟講就好簡單嘅啫，就係搬開個蓋。係啦，咁但係咧可能我太太同我小朋友又唔可以成日咁樣做啦，咁樣咁啊，所以就每次咧即係呢個咧就成日都困擾咗我好耐啊。因為喺度住咁耐，我就都咁困擾呢個問題。哇！衰在係成日發生。呢個係你嗰個建築物嘅先天性問題。係啊。係啊，我估係咪即係低層嗰啲咧應該係大廈水泵問題。係，但係我泵唔晒啲水。係應該咁你有冇喺即係業主會開會等反應有冇？應該都有人反映嘅，我就選咗個業主會，即係嗰個代表，佢應該都有同佢反映下呢樣嘢。不過我相信冇鹹水對於大家嚟講個關注度係低啲嘅。係啦，你食水可以代替係啊，係食水可以代替。所以冇食水係。但係其實如果譬如話你哋話即係依家佢冇食水啦咁樣，咁譬如話你哋而家。但係可能突然之間出現啦 ，OK，可能朝頭早起身，突然之間咪冇食水咁樣。咁其實你哋都冇辦法㗎，你哋都照出門口嘅，照出門口㗎啦，係咪？我會請假，冇得洗，請假會直接請假。同埋你本身可能你飲開嗰個水本身都有一個儲存器皿㗎，係咯，搞咪飲住啲先咯。其實好老實講，你哋而家落街好方便，有71或者係有 OK 或者其他地方賣水，你可以買嚟飲。即係其實我哋即係短時間之內，一日之內講緊1日啫 ，OK， 1日2日啫。問題係唔大嘅，問題係唔大嘅。咁而其實我哋香港嗰個水務署個維修嘅速度都算快啦，係咪？咁講緊即係佢都盡快維修啦。佢哋都知道即係冇食水係幾唔方便啦，因為香港嘅樓宇比較高啊嘛，係咪？咁但係有陣時我哋都諗下啦，即係有陣時我哋身邊嘅人咧，好多都係啲長者啊、老人家，佢哋係個腦裡面冇諗到呢啲嘢，買水對佢哋嚟講係個負擔嚟嘅，即係佢哋冇諗過買咁貴一支水咁樣買翻嚟5-6蚊，又唔夠用咁樣，又或者可能係佢哋有啲可能要立即要服食一啲藥物啊，需要揾食水去飲啊咁樣。即係我會覺得大家咧，即係呢個時候咧，其實真係要發揮下守望相助嘅精神咯。其實唔排除屋企其實咧都會放定啲水係好啲嘅。有㗎。其實放定啲水，即係唔好話一定係，即係我譬如話咧，因為我本身咧就係有一啲大水樽啦咁樣。咁我大水樽咧，我係定期喺超級市場咧係買支翻嚟，唔開嘅擺喺度嘅。哦，係咪即係應急之用啊？你嗰個5 lit 嗰啲啊擺喺度。咁譬如話有陣時特價，咁我就換一支咯。咁嗰支咧我就解開個口咧，可以愛嚟當嗰啲叫筆水啲器皿啊。即係筆水啲水盤咧，有時我哋煮嘢或者成啊咁用一次過就筆一堆水咁去啦。即係甚至我哋淋花咁樣都得嘅咁樣。咁但係即係
冇人會喺屋企無端端放支5啲水喺度咯。不過咧咁講，我咧嗱，即係多數人咧都係飲即係煲過嘅水喉水啦咁樣。但係咧，我而家開始知道有啲人咧係喺屋企咧係買嗰啲水機啊，即係水喉煲熱嗰啲係嘛？佢又唔係喎，佢係真係好似公司 office 飲水嗰啲咧，要托水嗰啲喎。而家我知道多咗人咧係飲出邊啲水，佢覺得咧水喉水咧係即係唔應該。即係就算煲咗佢哋有一套理論啦，我唔知啦。總之佢哋覺得佢哋自己飲即係買翻嚟嗰水係好啲嘅，即係蒸餾水好啲啦。即係唔怕停食水啦，佢咁樣。係咁都要洗手嘅，出嚟都要嘅。攞蒸餾水洗咯。係，但係佢哋飲用嗰啲水咧，就係用一啲佢哋買翻嚟嗰啲好似特別有 band 添啊！即係總之佢買翻嚟嗰啲水先會飲咯。係啊，成啊嘛。即係而家係多咗啲咁嘅人咧，佢係唔會飲水，即係水喉水咯。即係唔係香港嘅水喉水，從來我哋香港人都唔好水得過嘅。其實都大多數都會再煲過。如果唔係，咁一定要煲啦。係我都會煲。咁但係因為你要煲係因為你都覺得啲水就直接飲用係唔安全啊嘛。呢個係我哋由細到大被灌輸嘅常識嚟嘅。咁我記得有外國同事問我，佢話其實香港嗰啲係咪開水喉水就可以飲㗎啦咁樣啦？跟住我哋全公司人唔可以啊，你要煲啊咁樣。跟住佢係勁 confuse 煲點解冇啦？所以佢哋就會中意買樽裝水。係啊，佢哋就係買樽裝水咯，或者要加個好強勁嗰啲唔知咩 filter 務求就係開。即係好多就係你喺水喉入水，然後就經過一個水機，個水機係有 filter 嘅。咁然後跟住你就愛嚟飲啦咁樣咯。咁啊當然個 filter 講到幾勁有幾勁㗎啦。係啊，我就係你有啲人咧就直情咧就喺個水喉嗰度直接就裝個 filter。係啊。咁啊，之前都有啲即係機，即係有啲鋪頭啦嚇，大肆都宣傳啦嚇，直接咧就喺水喉。咁咧就駁咗個 filter，然後 filter 再出水咁樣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其實大家都要知道咧，根據水務署嘅規則咧，其實咧呢一類 filter 呢一類嘅裝喺水喉嘅器咧，係要申請嘅。係啦，係要申請嘅。咁當然啦，你自己裝咗即係你即係提一提啦，溫馨提示啦，係有呢條條例嘅。咁大家留意咯，大家可以留意翻啊。但係你裝咗啲水喺個樽度，然後個樽經過你嘅水機個 filter 就冇問題。即係你直接裝喺水喉度咧，係會即係會影響嗰個水嗰個嘅水壓嘅。水壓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大家又要留意下呢方面嘅嘢啦。咁嗱，當然啦，希望大家咧唔好經歷停水嘅嘢啦，盡可能，因為停水咧都唔係，其實咧，我覺得咧而家係有生活不便嘅，即係現代人咧有3大嘅災難嘅，第一咧就係停上網，第二咧停食水，第3個咧就係停電啦。停上網，我睇到停電緊張過停食水啊！其實應該停電係 number 1嘅，因為第2食水，第3停上網。因為停電都停，因為停電係會停埋上網嘅。希望大家都唔好經歷呢啲咁嘅災難啦。咁啊，今集時間差唔多，同大家講聲，拜拜。